翻裝，呢一個係獅子櫃，下面有人啊！我想去玩。呢個係櫃桶，咁就有個軟包嘅，綠色嘅門板。媽咪，哇，個色好睇啊！即係電視櫃，圓嘅，好快。上邊咁去到呢一邊咧，係用個櫃間房嘅，同埋嗰個櫃。咁呢度有個門啦，後門嚟嘅。後門呢一邊係做咗2張碌架床，同埋呢一度床下有衣櫃啦，同埋書台嘅。上邊呢度都有個床頭嚟嘅，咁床下都有軟包嘅。咁呢度都係有個櫃間翻個房嘅，去到呢一邊。去到呢一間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哇！主人房係做咗個圓弧嘅地台。呢啲全部係燈帶嚟嘅，軟包。咁側邊有個化妝台，同埋有一個透明嘅衣櫃。